好，hello 啊，大家今日歐盤嘅時間啊，咁又見大家做下微盤嘅分析啦。星期三又見下其他嘅喺 YouTube 上會見到其他嘅朋友仔啦。會員就琴日都見過我啦。今日 topic 就點講咧？我又唔可以講係好沉重，但係會會講下黃金先啦。誒、點解咁嘅口吻咧？原因係以我所知啦，即係我就冇學生爆倉嘅，咁但係呢兩日咧，其實黃金嘅即係尤其是其實一二三啦，其實今日都係，即係依三日咧，其實就我聽到唔少人係無論喺用perform 啦，或者係真倉，即係券商嘅倉啦，咁都唔少人爆倉嘅，唔係好想喺一個即係通常我講呢啲嘅交易心態，我多數都會喺翻會員頻道或者喺學生嘅教堂入面講嘅。但係就呢幾日都頗為嚴重發生呢一樣嘢，咁所以我會同大家可能分享下啦，即係我部署講完呢啲部署之後，我分享下一啲嘅爆倉嘅你可以處理嘅方法啦，或者心態上，或者你應該點樣去重新起步又好，或者你要重新審視你值唔值得去繼續做交易咧？咁其實你都需要去諗嘅，即係好似我講交易，好似講到話，啲人嚟一定要上堂啊，再 Patreon，你唔係嘅，即係其實你要諗嘅一樣嘢就係你去每學一樣嘢，其實你都有你自己嗰個時間成本，或者有你個機會成本喺入面。即係我放緊時間落嚟，我唔係想，即係你係唔好話浪費緊我時間，即係我都有一啲嘅時間付出咗喺度。咁我覺得take it for granted 喺件事上面，咁係需要有一個成本喺度。咁所有嘅成本喺一個商業市場上就係用錢去計算，就相對上比較簡單啦。OK，唔一定係要係所謂俗套啲講話，一定要幫襯我或者嗰樣嘢。咁我覺得係你有心學嘅YouTube 其實有好多 material 學技術嘅。咁但係你話要去諗一啲心態教學或者嗰樣嘢就well 你係即係呢個係 one of the choice 你可以去諗嘅。咁唔一定係要諗我即係出面都坊間有好多咁，所以我覺得你係有心去思考交易呢件事，或者叫炒期貨咧，即係再俗套啲講嘅炒嘢投機性嘅買賣，甚至乎你係想學投資長遠啲，諗住點樣去學買債或者買股票，其實係有一定嘅學問喺度嘅，即係唔係單純係聽月供 QQQ VO 或者你要去買一啲TLT 嘅國債咧，咁就係叫做柯呢吉蒂搞掂，啲嘢唔係咁嘅，係啊，唔好話要去到 advanced，其實你要了解成個bond 嘅 structure 或者 stock 嘅 structure，其實係同而家我哋咁樣睇圖表派嘅嘢係有一啲嘅唔同，咁所以唔好單純地覺得件事好簡單先，係啦，即係其實數學一加一都好簡單，咁但係去到最後你要學到 calculus 或者學到一啲叫做再 advanced 啲嘅，即係 discrete math 又好啊，即係啲 logic 上嘅嘢，或者你學到一啲叫做我突然間唔記得咗添，係啦，即係再有高級啲嘅唔同嘅難啲嘅數算咧，咁都係一步一步嚟，即係唔好俾一啲好似看落好簡單，見到錢就諗住入嚟，諗住可以揾快錢，通常都係死嘅，係啊。引子講到呢度先啦，即係之後下一 part 我想先再講多少少心態上嘅，係黃金啦，琴日都要講咗俾大家聽幾樣嘢嘅，即係放翻個 VP 出嚟先。
有幾樣嘢處理啦，因為佢琴日星期一咧，其實佢星期二凌晨即係星期一啊，係其實我喺呢啲位置裏面，我有講過嘅4376呢個 area 其實做雙頂係有啲危險嘅。個危險情況就係因為佢有出咗呢支嘅下跌嘅 momentum 啊。呢隻下跌 momentum 其實喺星期五嗰陣時出現咗咧，即係將呢個位嘅動能抵消咧，我已經要去諗就係而家個 market 係唔一定係必升，即係同之前你會見到天線圖咧，即係之前喺呢個位由當佢3300至3400個 area 啦，佢呢度升或者周線圖你要睇到咧，呢度升8至9個星期嘅陽燭咧。我話一日佢未出一支嘅陰燭嘅話，你好難去斷定佢而家係跌或者轉勢。咁直至到 OK， 直至到而家佢真係上個星期五俾碌咁嘅嘢嚟。咁但係你要記住喎，佢周線圖都係升嘅嗰陣時 ，OK 係。咁但係呢碌嘢你會睇翻近期點為之近期，起碼用2個月時間係咪？就睇2個月啦，我哋由呢度咁睇。其實就冇碌咁強嘅陽燭咁樣洗落嚟嘅，呢度差唔多洗咗接近100幾點嘅嗰陣時 ，OK 係由呢度當然個 Prorata 啦，即係呢度咁樣洗落去60點都係強，咁但係同85點咧，即係你會覺得就係有一啲好唔同嘅嘢 ，OK 咁就個星期一咧。第二樣嘢你會注視嘅，佢做咗雙頂啦。如果有學過比較相對可能喺技術形態上嘅朋友仔啦，即係你要明白呢度做咗雙頂嘅時候，我哋唔可以好刻意地去諗佢一定要繼續破前高嘅，係即係呢度其實會有個比較強力嘅阻力位裏面啦。而其實4小時裏面呢度其實已經有2個 VP， 佢掂完個 VP 之後佢走咗落去，即係就係嗰個 OK， 即係其實呢個4360咧，即係其實都係圍住依格嘢嚟玩。佢結果其實嗰個星期一晚即係凌晨，其實佢就扯到去4381嗰啲位，就開始慢慢喺度揾位就走落嚟。咁啊〜我啲學生就4370沽咗啊，咁我冇做嘅，係啦，我冇做呢嘢，因為我其實喺前面啲3900嗰啲位其實已經做緊貨，咁啊一直都上錯上，但係呢度已經減咗好多倉，咁佢真係預期出咗個雙頂啦，咁你就要去諗，因為佢殺到落嚟呢個位，呢個係晏晝5點嘅琴日啦，喺呢個位嘅時候，其實我有嘗試做一下嘅。佢跌到咁急，係啦，我都有嘗試喺度做一下，因為呢個係一個禁區，即係 order block 啦，一個4小時嘅 order block 啦，一個幾明顯嘅 order block，然後就有個 session volume profile 喺入面啦。咁然後你會放細啲去睇件事先。其實依下做我係冇輸錢嘅，係我喺呢個位做嘅時候，當初嗰陣時嘅做法係喺呢啲位啦。然後守翻個針底，係咁啊睇翻呢一格嘅。咁點解話冇輸到咧？我呢啲位通常我就1比1就會推盤嘅，係即係我係有2手嘢。咁我第一手1比1推咗，即係1比1之後我就食咗啦。第二手嘅時候，咁佢就已經會將呢個位置做到依下動作，係重要位置嚟嘅。佢咁樣試落嚟，咁好多人就會講：喂，你睇下呢度差唔多跌咗成嚿油喎，你都夠膽試嘅？咁啱位就要做嘅，其實唔係同啱唔啱試有關。用試呢個字係比較，我唔好話難聽，比較俗套少少啦。即係其實所有交易機會對我嚟講都係概率遊戲嚟嘅。咁你個概率係足夠實質到你去諗呢件事你去做，亦都可以唔做嘅。係啦，你覺得好危險，喺你心理上你覺得過唔到呢個關卡去做呢件事，咁咪唔做咯。係冇人揸支槍逼你去做。通常你做完，就算 even 你輸嘅話，你要冇感覺，咁你先可以值得去做呢件事。
你覺得你係做完之後係唔舒服啊，或者係唔係好 OK 咧？即係你會覺得啊，我好似咁樣，佢不如翻過嚟呢個位置做，即係嗰啲好 classic 嘅嘢，即係不如佢咁樣啦。佢咁樣做咪開心啲咯，即係咁樣做跌咪開心啲咯，又符合翻之前啲獨味美化係咪？你想要啲獨味美化啦，你想要呢啲開心嘢啦，係啦。其實你咁樣度個量度比率係啱嘅，哇咁又啱。翻嚟呢個阻力又最好啦。如果佢係慢速嘅回調翻嚟呢啲 set up，我哋叫 classic set up 嘅時候，係非常之好嘅，係值得去做，同埋呢啲做嘅風險係喺個圖表派嚟講啦，嗰個技術嘅諗法上咧係比較少有出錯差池，即係勝率都頗高下嘅。佢如果咁樣嘅走法去做呢個咁嘅翻嚟做沽嘅動作，OK 係，因為都幾明顯地就係佢翻嚟係減速，佢冇做一啲叫做將呢啲嘅下跌動能收復咗佢啦。咁 OK，咁佢冇喎，係啦。咁我都想去有啊，因為呢個位其實我都要預示我要減倉嘅，即係呢度係我 target 啫，咁唔代表我喺呢個位唔減倉。OK，係。咁所以我喺呢啲位買嘅時候就係你要預示，我哋又翻睇下先。係，即係其實呢個位你其實又係需要減倉啦，然之後到你去到呢個目標嘅時候，你又可能已經減到去一啲嘅減無可減嘅狀態，就係你有咪，即係你有繼續跑嘅，你咪留可能1成1成半或者 whatever 幾多都好，你要一個比較舒服嘅位置放落去你就 OK，或者你唔中意你食晒都得，係咪？都冇影響嘅。係啦，我係唔 prefer 好多朋友仔喺個券商或者喺 pro firm 放太多錢咧，唔食咧，擺喺街上面咧，就由佢自由放飛。即係你一定要做好你嘅風險管理。如果唔係，就會出現好似如果今日或者前日或者今日咁嘅狀況嘅話咧。咁你就會出現一啲好麻煩嘅狀態，因為一直你認為喺度要買升，而家突然間要沽嘅狀態嘅話，你想捉翻升咧，因為你個大順勢係升啊，咁就好易轉唔到博，就出現咗少少麻煩。OK，出現咗少少麻煩，咁啊呢個麻煩係會令你輸大錢嘅，一陣間我會講少少。咁啊係啦，咁呢個位啊嘛。值得試嘅，咁啊，但係就試完之後咁冇啦，掛咗，就都贏到少少錢嘅，即係拎到0.5啦，拎到佢係啊，即係拎到佢0.5%，我1比1係咪？拎到0.5% 嘅錢啦。咁 after that 咁啊又落嚟啦，我哋又放翻大盤睇，咁佢已經將呢啲位直接打爆晒。咁其實呢度係第一個位置我要去注視嘅位，頭先我講。睇下先，我將啲嘢鏟晒先，如果咪咁樣睇又好舒服。好，知道頭先嗰個 structure 就好啦。但係個 VP 我唔鏟得住，因為 VP 對我嚟講喺呢啲位有一啲嘅嘢。咁呢個位置啦，佢打爆咗嘅，呢個流動性直接俾依下摧毀咗喺星期二嘅時候。咁其實尾盤佢繼續 follow 緊呢件事嘅，佢冇完嘅。咁呢度啦，咁我哋再咁樣收。呢度佢爆咗第一下先，然後咧呢個位其實之前做咗下 retest 啦喺度 ，OK，然後呢個位置咧，咁呢個位其實係第二下，即係呢下嘅流動性都係被摧毀咗嘅。sorry， 用1個鐘啊，我哋習慣個 session volume 係用1個鐘，咁呢度係爆咗第二下，然後咧其實咧呢度就爆第三下。好，咁好啦，咁佢爆完第三下之後咧，其實佢冇落到嚟依下嘅，呢度嘅流動性，呢度嘅流動性，呢度嘅流動性係直接摧毀咗3下，係
星期一嘅時候其實有發生相同嘅嘢嘅，依度其中第一個位啦，係啊，第二個位啦，然後第三呢個位咧，其實佢都係爆咗3下之後佢停一手。嗱，冇強調一定叫做使3下流動性就即時反彈，冇依個歌仔唱嘅，係啦，只係 by statistically 你要開始留意就係佢使咗3下流動性嘅時候，你要去估算，你要去諗個故事，就係佢究竟做沽嘅人，或者因為你想買升啦，你嘅對家嘅人究竟喺度攞夠錢未？係啊，佢未攞夠錢嘅，咁咪繼續沽咯。係，咁但係同樣啦，你都有其他嘢去估算嘅。係，咁啊細細呢度先。咁我咧其實琴晚就輸咗一槍嘅，做到最後，今朝先輸嘅啫，就係呢個位。好，咁喺呢個位置裏面咧，4315咧，就其實已經諗緊啲想做上嘅動作，係想買上嘅動作，咁但係未做嘅依下，咁因為依下618咧，其實就日線同埋呢一個嘅位置有個共鳴咧，咁啊 after that， 所以其實我係放細咗去處理呢件事。當佢喺呢個10點半穿咗嘅時候啦 ，OK， 佢10點半穿咗嘅時候，然之後佢收咗翻嚟嘅 ，OK， 佢收咗翻嚟之後咁冇做嘢，因為依下我唔選擇捉，因為你其實唔知佢依下咁樣抽80幾點咁樣，其實係代表啲乜嘢，你唔知嘅，即係唔確認。當然你話捉2B 係啦，然後咁樣。係又得啦，又或者依下直掹上去變 V 又得啦。咁但係我唔估啦，因為跌得太犀利啦，你好難去叫做估算個恐慌性拋售咧，喺呢個位裏面去做啲咩動作。所以我就等緊一個後手嘅機會嘅。咁後手嘅機會就大概喺呢啲位置。OK， 係喺呢啲位置。咁啊。所以喺呢啲位置裏面，我係落咗汗嘅，即係喺呢度附近咧。咁你會見到放翻細啲嘅圖啦，呢度係。咁其實喺呢個位裏面，我有去諗一啲嘢嘅已經。咁我其實就喺咗呢個附近建倉，應喺度撳唔切啊！即係總之撳多咗嘅。呢啲附近位啊，14至15嘅位啊。咁啊，然後都係守多少少嘅，係。咁你就發覺哇，都差唔多守成40蚊喎，係啊，所以要打細啲，係。咁啊，如果唔係咁嘅大圖像去做呢樣嘢嘅話咧，我都係會建議即係我其實嗰日係琴日啦，有建議過啲人咁樣跌就唔好嘗試叫接飛刀或者去試呢一樣嘢，因為都相對上。你冇咁多嘅資金或者冇咁嘅心臟，唔好去試個底啦。就算佢出兩腳都好，因為你估唔到嗰啲嘢，係啊，唔好嘗試去估。咁但係在我而言去做就係一個日線嘅618級別嘅位置啦。咁啊，我會睇佢師傅係有反應去諗呢件事嘅。係咁啊，總之我接受到輸呢個風險就 O K 啦，因為我又睇翻佢呢啲咁嘅，睇翻嚟呢啲一嘅位啦，係咪咁啊？諗法上係咁，係啦，你會見到我其實喺個大圖嘅概念裏面用細圖去做一啲嘅切空間。咁你會諗就係如果我咁樣擺咪唔輸咯，啱啊，係啊，我咁樣擺唔輸，咁但係冇所謂嘅，咁輸咪輸咯，係。你接受到呢個就係你接受到嘅風險，你接受唔到呢個風險嘅話，其實你係唔應該去做呢個動作咯。喺我嘅角度，OK。係咁啊 ，anyway，咁啊，大概翻翻嚟呢個位置啊。咁啊，所以琴日係冇輸嘅。其實去到呢啲位咧，我係貪心，我冇推盤嘅。係，其實呢度應該夠推盤嘅。我唔夠，sorry，係唔夠推盤咁，所以冇推咯。咁好合理嘅，係因為我呢啲有兩注，通常1:1，咁佢冇1:1到，即係唔夠貨。係佢唔夠貨，即係唔夠做，咁咪繼續擺喺度。咁啊。
然之後今朝就我起身，其實就見佢唔多對路噶啦。咁但係我冇手動做嘅，咁啊輸就輸啦。係啊，咁啊輸幾多就唔喺度，唔喺公開平台講啦。咁但係會員或者有啲我入咗喺其他 Discord 群嘅朋友就知嘅。係啦，咁啊佢哋知道就算啦，咁啊都冇乜所謂。係啦，咁啊費事 too proper to know 呢啲嘢。即係有興趣咪入群嚟大家交流下咯，好嘛？咁啊呢度咁啊，然之後今朝咁啊鏟咗落嚟呢個位啦，係啊，今日鏟咗嚟呢個位咁啊，冇辦法啦。咁啊，我再做嘅時候有再做嘅，我呢度輸一下嘅時候，呢個位輸一下嘅時候，即係呢個筆爆㗎啦。咁然之後佢再洗，咁呢度冇再跟進啦，因為你又係唔知佢點搞。咁我喺第二下先再做。點為之第二下？即係呢啲位諗。你話哇放到好細嘅喎，係啊，咁係放到好細嘅，即係都唔會建議，我係唔會建議即係唔會建議人去 follow 去做呢件事嘅。OK， 係我唔會建議人哋 follow 去做呢件事。咁但係我就有做啦呢個位，係咁啊。睇翻 VP 嘅位置啦，今日呢度咧，之前呢個位嘅共鳴位置咧。OK，咁喺呢度就減咗倉嘅，咁啊要再減倉嘅時候就會比較好 obvious 嘅狀態會喺度啦。即係如果買升嘅人有 follow，咁我群組嘅人係有自己想法啦，即係睇到一啲想做升嘅動作，咁我都會預示同大家講，即係呢個位係第一關你要 care with 嘅，係你要 care with 嘅，係咁啊 second 就。都唔難理解啦，即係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啦，然後你就要去諗依格，即係依格。其實呢個 certain area 就已經係你要諗要減倉嘅一個位，係都好合理。即係唔好諗住即刻就會整個 deep V 要將嚿嘢打爆，有冇咁嘅可能咧？咁梗係有可能啊！琴日都跌200幾點有可能。即係你話有冇可能升翻上去嘅？咁係有可能，咁但係你係咪要估佢有冇可能？你係中意估佢有冇可能咧，定係你中意贏錢呢個 moment 嘅感覺？你要自己諗，係咁啊。所以喺呢啲位你要減倉，咁會唔會做反轉就要睇下佢。而家大圖咁 sensitive 嘅話，其實佢依下上嚟呢啲位，我覺得係會有反應，會有反應。會有呢啲咁嘅反應，可能會翻落嚟洗依舊嘢未？咁但係如果依舊嘢確認到再向上行嘅話，就有機會要預試試呢啲位，係咁啊。但係暫時個劇本就係諗到喺呢個位置先，係啊。佢都行得好急，所以我不能夠諗得太長遠，係啊。咁啊，所以而家呢個位置做完之後推咗盤，然之後食咗，應該都袋咗唔少錢㗎啦。係咁就喺呢個位可以收手唔睇，直至到睇下佢想點跑為止。咁啊，佢即係喺呢位落咗汗做咗嘢嘅時候，咪就喺呢度可以放翻個alarm俾你睇一睇，究竟佢會唔會翻嚟咧？係即係佢真係到呢啲咁嘅位置，你減咗倉，咁啊睇下喺呢個位你會唔會有咩搞？同埋然之後你開咗alarm，你會即刻睇㗎啦。咁啊〜開始要預示究竟呢啲嘅 momentum 究竟佢有冇會想做落嘅狀態咧？但係佢好急速，直接打爆上去咧，咁你會睇到噶嘛？係咁個 alarm 嘅出現，其實就係為咗要話俾你聽，究竟當刻個 momentum 想發生啲咩事去睇你，唔需要下下望住個 screen 去睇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冇意思，一啲意義都冇，係啦，佢升跌同你冇關嘅，都係嗰句，你控制唔到嘅。除非你係莊家咯，係咁我唔係咁冇問題啊。OK，咁啊，黃金就係咁啦。好，咁啊，應承咗啲會員，佢哋自肥嘅呢個我要講一講。係啊，唔係好想講，因為我冇特別去做呢隻貨幣，我主要做 yen 度。咁但係
佢哋問到就一定要講啦，係咪？好，所有嘢鏟晒佢先，冇重新去睇件事。咁啊，唔睇，如果你睇大圖嘅話，就係、我記得係一直向緊一個行通道咁走嘅，係即係一嚿咁嘅嘢，一嚿咁嘅嘢，係一嚿咁嘅嘢。咁啊，而家就直盤，你都其實係知道變化操作唔算好大嘅，咁但係對於交易者嚟講，其實係一個幾好嘅 practice 嚟嘅。OK，係一個幾好嘅 practice 嚟嘅。好，呢度引申有兩樣嘢你要去睇嘅，一望去預示就係你成個呢嚿嘢啦。嗱，咁啊下通啦，雖然呢度下通裡面亦其實亦都有個下行通道嘅嘢啦。OK，其實都好工整嘅啲嘢，係即係呢度有啲嘢好工整。即係點為之好工整？其實畫線上去睇呢啲嘢咧，呢啲嘅動能咧，其實全部都好凹陷喺呢啲位裏面都有一定嘅反應。OK，咁啊 ，whoops 做乜嘢？好，咁啊呢個位啦，又係星期琴日啦，打穿晒啦，然後做咗呢個動作，咁就好多人會問我究竟咁而家應該點睇夾咗喺中間係咪？的確係夾咗喺中間啦，係夾咗喺中間就係你要好短。好短視嘅動作就係你用好短嘅，即係你用好短嘅時空去諗件事。嗰重要位置發生咗啲咁嘅嘢嘅，而家係發生咗啲咁嘅嘢。咁佢其實而家爬咗上去，咁其實爬咗上去咧，冇喺呢啲位建倉咧，冇喺呢度咁樣。其實如果冇喺呢啲位建倉，你就要可能要呢啲注碼裏面，你就要諗會唔會去繼續做呢啲嘢？誒，會唔會做呢啲嘢？佢會唔會要翻嚟呢啲重要位置先？你要諗。係故事上你要諗佢究竟會唔會想爬嚟呢度？咁爬呢度咪爬呢度咯，係咪？呢個係你想知嘅嘢。咁如果我要想你知咧，咁但係我想入啊嘛，而家係咪？我淨係好想入，係啦，我好想賺錢，我好痕，我好想知道答案，好想喺度做嘢，係咪？咁我如果要真係喺度做嘢，咁你又要放晒啲睇件事啦。你好想做嘢。咁你知道而家個動能喺度咁樣一級一級咁樣搭緊上去啦 ，OK， 係。咁你一級一級搭上去，咁即係你最好嘅最近期嘅支持阻力嘅位置嘅價格互換就會喺呢度。佢其實做咗後 retest 㗎啦，呢度回測兩下啦，係。咁然之後你就要諗，佢要再搭嘅時候佢會點？佢會唔會喺呢個位咁順慳做呢下？定係佢會喺呢度做假突破？將呢個量底嘅流動性打走佢先，同呢度做共鳴先上去咧，唔係冇可能噶喎。你要諗係啦，即係我要去睇呢啲所謂嘅價格互換或者黃金比率嘅諗法嘅時候，其實你都要有個故事，究竟諗佢會想作為對家，我喺呢啲位要諗沽嘅時候，或者我唔係呢個位沽啦，或者我喺呢個嗱放細啲去諗。作為我係對手嘅話，我要反向喺呢啲位裏面，係咪反向做沽？好短暫嘅 short term 睇呢啲位，究竟佢其實會想 target 喺邊啲位？使咗呢嚿錢去擺喺呢度，會睇翻你呢個上升嘅618，你要諗啦。係點解你要諗對家咧？因為對家做緊嘅嘢就係會影響嗰個位嘅 sensibility 同流動性。係，當然你可以唔諗嘅，係啦，係啦，即係我淨係一味淨係諗一邊去玩死一飯嘅，得唔得？打，梗係得啦，點會唔得啫？係咪先？其實就做交易就同自己交代嘅，樣樣嘢都得嘅，係啦，冇話唔得嘅，係啦。你中意 all in 負身家或者就咁
我啲即係唔係老友啦，我以前有個拍檔啦，咁個恒指淨係買0.1 lot，係啦，喺18000幾嘅時候買咗0.1 lot，擺到依家。咁其實又 indicate 啲乜嘢咧？唔係賺好多錢嘅。咁我當你咁即係咁樣，哇！而家係18000，然之後去到2萬，而家都去到2萬，睇下先，2萬幾啊？睇下先，25700係咪？咁哇，贏咗好多萬點喎。咁但係又代表啲乜咧？係啦，咁其實又冇話代唔代表，即係我唔係去嘗試話要講到好似好鄙視或者一個嘢。咁你要諗，你去做每一件事有佢嘅目的喺度嘅。咁佢咁樣做係究竟係唔服氣啊？即係之前佢都輸頗多下，佢唔服氣啊？即係佢賭氣啊！你有本事恒指要變翻零咧，係咪？即係你輸極有限咧？即係代表 indicate 啲乜嘢咧？你學習呢樣嘢嘅時候，你目的可能到最後揾錢嘅，咁但係你唔識 stop loss，又唔識止賺，咁你又想無限止賺，咁真係好貪啦。咁貪喺個市場裏面輸錢都好合理嘅，係咪？係啦，其實每個 area 上面你貪心輸錢就好合理噶啦，係。即係你要諗究竟你有冇能力去駕馭呢個貪字嘅，係。你認為係有嘅，咁冇問題嘅，係啦。市場會估算究竟你有冇能力去貪呢一樣嘢，唔係我哋呢班人喺度噏嘅，冇意思。OK，咁啊，所以你要諗，而家我要去買升呢個動作係咪？咁你要睇一啲嘅支持阻力位咯，係嘛？咁呢度因為已經 retest 咗啦，咁佢要再翻落嚟嘅時候，又就係頭先所講，有冇一啲比較好嘅 entry 你去諗咧？定係佢會可能嘗試使咗呢個 area， 我放大啲啊，係咪？定係佢會嘗試使呢個 area 呢段喺呢個位置裏面先做動作咧？即係我哋成日會講嘅呢啲咁嘅，即係你去部署呢啲位嘅時候。佢咁樣撞好理想啦，咁大概有機會喺呢度咁做一下假突破咁上嚟，係咁上嚟呢度，然之後其實佢呢度又會頂住嘅喎。咁你呢啲位食完之後，就我成日教人哋保本嘅1:1，咁你食咗啦，咁然之後翻嚟做多隻腳俾你做嘅時候，咁依下你拎住0.5又好，即係拎住你半注又好，然之後喺度你又入翻，因為已經打咗保本啦，你推咗啦嘛，咁喺呢度再入都下。咁你咪舒服咯，無論佢係咁樣使又好，咁樣使又好，係即係翻嚟嘅時候，呢度你又放翻個眼籃去睇啦。係，其實就係聽落好似好簡單咁，但係操作上係唔係真係想象中你要去諗得咁困難嘅。即係起碼 set up 上我哋會透過一啲故事啦，一啲嘅理解去諗件事去點發生。咁同埋我好憎做事後槍嘅。係啦，即係呢啲事前部署，咁喂你都係估嘅啫。咁所有嘅故事其實因應你嘅計劃，然後就有啲咩選擇去做你嘅切入嘅啫。咁梗係估啦，係你睇到先做就太遲啦，係嘛？係即係好似啲人成日講就係哇匯豐當初我配股冇入，然後抌啦50蚊入。係啦，有啲而家可能升到90幾100蚊，然之後先入好抌咁。咁你點解當初冇 study 到係20幾蚊？你知道佢供股其實已經係好着數，你就去做咧？唔係淨係單靠一個所謂嘅信仰或者聽人講就得嘅。係啊，即係當然有部分係啦。咁但係你要嘗試就係你係有聽啫，你都有能力坐到先得㗎，係咪？即係你可以盲目咁坐，或者有啲已經係減倉坐，保障咗佢自己嘅本。係咁有好多唔同嘅 strategy 去處理件事，就唔係就係諗係啊錢，咪都得嘅，係啦。咁你賺到咪恭喜你啦，都係嗰句。係我唔會話去輕視別人嘅有能力去賺取一啲嘅金錢，但係你要
你要好明白風險管理嘅嘢就係到最後係咪真係賺到錢或者真係 OK 嘅？咁其實你真係好 OK 嘅，你又冇需要聽我而家喺度講咁大輪嘢，係應該享受緊人生或者做緊其他嘢，係根本冇需要聽我喺度噏，好現實啊，真嘅係咁啊，未得嘅唔好氣餒啦，即係都呢個係一個好揾錢嘅一個嘅技術，咁但係你要明白就係有好多人其實都係好 smart enough 喺個 market 上面，咁佢都喺度揾緊錢，你同佢即係同佢喺度對賭緊嘅時候，你係咪覺得自己有能力去駕馭呢件事？你冇嘅，盡快離開呢個 feel 其實都未必係壞事嚟嘅，我覺得。OK，係哇，好似好警世咁樣，好似倒緊自己米。咁但係唔係嘅，即係有心學嘅你會鑽研啦，冇心學嘅不如盡快離場啦。係啊，即係揾錢其實有好多方法嘅，真係唔係淨係靠做交易就。即係交易係其中一個比較快嘅捷徑咧，咁但係有好多都唔一定需要用呢啲方法去揾錢，真嘅。OK，咁啊，係啦，咁所以我傾向翻嚟呢度啦。瑞郎咁我係傾向會短期內會要睇翻升嘅向上，因為之前你會見到嗰個嘅下通啦，咁啊未到個頂部啦，咁啊呢度亦都係減緊速啦，咁啊會 respect 呢個位置去睇呢件事，咁所以會呢度會放個 alarm 去睇一睇咧。係我個部署會係咁就好，然後再講多樣咯，好嘛？睇下先，講埋納指啦，咁啊，哇，有啲字添，唔好意思啊，鏟鬼咗佢先，係啦，咁啊。又係呢啲咁嘅定海神針棍，嗰日星期五出現咗之後，其實佢喺呢度已經係有啲嘢叫做洗走咗嘅。我哋放翻大少少嘅圖睇先，咁樣呢碌棍其實呢個定海神針咧有啲嘢睇嘅，係有啲嘢睇到嘅。同樣就係呢個位嘅。O.K. 4小時或者天線圖呢個嘅價格互換區咧，其實係有一個 indication。咁冇人話你哇一點呢支針，然後你一係掛盤你做到就非常勁啦。咁唔係嘅，咁你喺呢啲位裏面都要注視佢會唔會繼續向下打落去，你唔知嘅。係啊，咁啊呢度使完錢之後就急速向上行。咁啊大位618嚟嘅，的確咁。冇做依下就咪等佢後手咯，佢後手其實會俾嘢嚟嘅，你好似變咗覆盤片咁樣，係咁你後手依下咪可以做呢啲嘢啦，唔會無端端漏咗錢俾你，你都係有一執嘅，你呢度咁樣計翻數都500幾點嘅，咁啊唔貪心，即係呢啲位要頂住啦，即係我點位知定呢啲位頂住就係。你要留意呢個位嘅價格換區啦，係咪？即係呢啲其實你要注視到，你知道佢翻嚟嘅時候，你要減倉嘅，係咪？咁佢所以翻到嚟呢度，佢就落嚟，佢就俾個180你再入啦。OK，然後佢呢度就慢慢開始做緊啲收窄嘅動作嘅，你會見到佢喺度咁啦。係，咁其實唔代表啲乜嘢嘅。唔代表乜嘢。如果你淨係喺度謀升嘅話咧，因為你而家大圖方向係升啊嘛 ，OK，咁你所以不停喺謀升嘅時候，你咪睇下佢翻到嚟呢啲位。如果即係你唔係一個 day trade，你可以 swing trade 去諗件事嘅話，就唔需要太過誇張，咪繼續喺度睇呢啲位，繼續謀呢啲位嚟做事。咁啊，結果佢咪做咗個雙，而家做咗個雙底俾你嘅。雙底同時間你要留意就係佢會變成一個流動性啦，係啦，究竟呢個流動性係一個散戶 create 出嚟嘅流動性，定係
成個市場或者係造物者，即係啲莊家啦，去形成呢、個所謂嘅流動性咧。咁你哋自己判斷係啦，我唔喺度唔喺度講太多啦，係啦，咁啊，因為都牽涉到課堂嘅嘢，咁啊係啦，咁你呢啲位要再諗咯，咁啊而家咁點做？而家又翻嚟頂位，其實就上嚟嘅力唔係特別靚嘅，依下嘅頂唔係特別靚，但係跌落嚟嗰下就好靚。跌落嚟嗰下好靚，係啦，呢啲位都係唔靚嘅，喺呢個 block 裏面，喺個 block 裏面糾纏緊，咁可以睇下究竟佢有冇 VP 啦，咁啊有 VP 嘅呢度，即係話其實而家佢喺呢啲位置裏面，佢有使到一啲嘅 liquidity， 係，咁你要去思考下，如果我係一個想做沽貨嘅人，我會想等啲乜嘢出現嘅 set up 咧？係，如果有依類型嘅 set up 嘅話，咁我就爽皮啦，係諗嘅啫，係，咁佢可以冇噶嘛，佢可以就咁直落噶嘛，但係直落都 OK 啊。如果佢直落，佢直落只要佢有回調都 OK 啊。最驚佢冇回調啫，係，即係佢直落同依度有 retest 嘅 OK， 翻嚟呢個 VP 共鳴嘅話，咁啊揾依個位兩腳做係舒服啊。諗法上係咁嘅啫，係啦，就可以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唔一定佢會咁跑，到最後佢可以跑翻上嚟，然之後叫做揸貨嘅人贏錢，係咪都可以噶嘛？係咁，但係回翻嚟都合理咁，回翻嚟然後就睇呢格就要諗，即係反手要即係要反手嘅人就要諗呢個 area 咯。係咪？咁啊，又係唔難睇啦，因為有個 VP 嘅618喺度，要諗啦呢啲位。係，咁啊就係咁啦。好，講晒。咁啊，要講少少頭先話爆倉嘅經歷啦。今日好似講太多嘢添，其實係都冇所謂嘅。咁啊。因為先兩日其實就收到唔同嘅朋友報翻話，佢哋已經炒金爆咗啦。係咁啊，有啲係都之前好有 discipline 嘅，咁但係都有啲就冇爆倉，但係輸好多錢啊！即係佢話冇 expect 過黃金係可以一日要跌200幾蚊嘅，係啊，冇 expect 過。咁包括我都冇 expect 過，係啊，咁但係佢咁嘅來勢嗰陣時，我嘅處理方式就係佢喺重要嘅位置我先試，咁1比1就要推，因為你冇任何 guarantee，你一定係做啱決定，因為市場決定呢件事，係啊，咁但係你係順勢咪做咯，係，咁所以我最後其實都要輸一下俾佢，咁但係都冇所謂，你要接受呢個風險管理就係咁，係啦，咁所以係啦，我輸一口咁唔代表我輸一口。哇，咁就好醒咁，其他人爆倉就好弱，唔關事。永遠其實一個心態嘅做法就係你可以接受到喺個市場裏面每注輸幾多錢先係最重要。你每次落注100蚊又好，200蚊又好，3000蚊又好，你一落嗰口嘅時候，其實你要斷定咗嗰嚿錢係隨時不翼而飛嘅。如果你冇咁嘅心理狀態嘅話，你係唔應該落依口嘅注碼。係，呢個係此其一嘅心理關口啦。係，即係你都未 ready 去接受到輸呢個風險嘅話，我唔明白點解你有能力或者有資格去賺呢嚿錢。係，咁啊，你要承認自己係賭。係，你唔好同我講承認有技術，咁你可以話有嘅，咁冇所謂。係，我唔反駁。係。咁你自己諗啦。咁啊，另一樣嘢就係輸完唔好再無端端去做啲馬丁加倉嘅嘢，即係你判錯形勢，你就盡早輸咗佢，然之後你就再睇，應該要再睇幅盤究竟而家發生緊啲咩事。就算你好想做升都好，咁你咪喺下個重要位置做，你唔應該再鬧，無端端再身痕淆底嘅。即係我哋叫做
行內嘅人就叫接飛刀啦，或者叫做藍底啦，或者摸頂啦。呢啲位你做，你係要有一定嘅技術去做，但係個技術，所謂技術嘅症結就係你都係試都好，你接受到輸呢啲錢，你唔好無端崩。當你一崩咧，你輸嘅錢就一定係幾何級數嘅，因為你有機會為咗追數，你會打大啦，你唔好 constantly 打條數啦。咁但係我呢啲永遠係應該縮細打，唔係打大。OK， 你喺重要位置裏面就做翻你正常位置嘅注碼。係你無端端輸完之後，你再追你加大嘅話，即係其實你冇理據。係咁即係你要有理據嘅話，你都要揾翻你之前一啲嘅故事 set up 你先做。係唔需要說服我嘅，你說服自己究竟你有冇 set up 做呢啲嘢先？冇啊，洗個面冷靜下先咯，或者打個機啦，或者陪老婆陪女朋友，咩都好啦。總之你唔好再對住呢嚿嘢，對住佢都冇好處嘅，反正你都係會輸錢。咁啊，與其輸咁多錢，不如食咗佢啦，係嘛？或者去個旅行啦。咁啊，呢個係第一個狀況啦。第二個狀況就係其實可能冇一啲嘅，你自己有冇一啲嘅 set up rules，其實俾自己去做一啲嘢咧，即係輸咗幾多個 percent 你應該要停手咧。有啲人上堂啦，或者係上過唔同老師嘅堂啦，都一定會聽到佢哋嚴守紀律啊嗰樣嘢。咁但係嚴守紀律就口號嚟嘅啫，係咪？即係如果輸到爆倉就好明顯係冇嚴守紀律啦。阿 Sir 唔會教你，阿 Sir 係唔會教你連續喺度打白馬丁嘅，係啊，佢一定會講俾你聽有啲 percentage 輸完之後你要停手嘅。咁即係你自己冇停手啦，即係你控制唔到啦。咁你控制唔到，咁就你要接受自己控制唔到先，唔好賴人，賴人係冇用嘅，係啦，賴其他人咧或者賴個技術都係冇用嘅。所有嘅事情咧輸都係輸自己嘅啫，係啊。咁你輸自己，咁啊你接受先咯。你唔接受嘅，其實又係可以劈低依壇嘢唔搞都得嘅。係啊，我都係覺得係，即係放棄係非常之容易嘅。每個行業裏面放棄都係好容易嘅，係啊，堅持先係最困難嘅。咁啊，你見到人哋賺，即係好似見我喺趣啦，有陣時咧會見到唔同嘅一啲嘅影相網友啦，我見到有一兩個其實真係做得幾好。無論喺個心態上，或者喺個處理成個事情上面，我都覺得係傾向比較成熟嘅。係咁，人哋係一個喺交易之前係失敗過好多次，然後慢慢積累經驗，已經有套佢自己嘅策略同方針去慢慢賺錢。咁啊，你要去 respect 呢一啲就係能夠仲喺呢個 field 裏面 survive 嘅。其實每一行都係。即係永遠都係汰弱留強，永遠都係八二定律。呢度就可能會再差啲，可能係91，係啦。咁啊，一成人賺緊9成人嘅錢，你要知道呢個 ratio 嘅，你唔可以唔知嘅。你就係要同嗰一成好勁嘅人去對抗。咁你想成為嗰一成人，咁你要知道自己有幾努力先。你唔夠努力，純粹可能話喺我每日睇1個鐘頭片，或者我就係練30分鐘至1個鐘頭嘅練習做交易，咁就諗住半年後就去打大佬啦。咁啊，你可以諗下究竟咁樣係咪好公道嘅事情先？如果你覺得係公道嘅，咁就 carry on the game，OK？係啊，你覺得唔公道嘅，咁你要反思下究竟你應該可以點樣去 improve 自己去做好少少嗰件事。有好多自己嘅 set up 框架，因為冇人管到你，係咁點樣 set 啲 rules 我就唔喺度講啦，因為嗰個都係我教學 material 嚟嘅，係咁啊，點樣為自己去訂立一啲框架，去令到自己做得好啲啦？點樣去練習咧？呢啲其實你哋即係我叫做我會賦予翻俾一啲即係呢幾日輸咗爆咗倉嘅朋友啦，你要去。其實你要反覆思考，你如果想 continue 個 game 嘅話，其實喺呢啲位置裏面你要拿得好緊，因為冇人管束你。你唔拿得緊，咁就係自自然然。我唔好講話一定會失敗。你會比你之前因為贏好多錢嘅情緒而觸發到你覺得其實呢啲風險係無關痛癢，但係到最後咧，呢啲風險係會害死你。
係咁啊，而家都係 pro-firm 嗰啲都係爆倉嘅，係咪？即係就咁輸學費嘅。咁真倉都係你唔係拎成副身家出去懟出嚟輸錢嘅。咁但係at the end of the day就係、是，如果依下你控制唔到嘅時候，當你真係積累到財富資產一啲嘢嘅時候，你都咁跳掣仲得了嘅？咁搞唔掂啊！係嗰啲咁辛苦嘅錢，好辛苦嘅賺錢。呢啲即係就算我當呢啲錢都好努力咁樣賺翻嚟，咁所以唔好咯。我建議唔好咁咯。係啊，辛苦錢冇咁輸啦。係冇乜需要。係咁啊，好似好沉重一個 topic 咁，但係就我見呢兩日真係都多人 PM 我，即係唔一定係我啲會員嘅，有好多唔同嘅網友喺我 Telegram 群組都有問我應該點樣去 handle 嗰件事，情緒上啦或者嗰樣嘢，咁所以去梳理佢哋呢啲嘅情緒，其實已經梳理咗我好大部分嘅時間。係，我都差唔多琴日梳理到佢哋成2點幾，我先有得瞓覺。我老婆問我都唔知發生咩事，我話冇，咁其實就係、市場震盪咯，有好多人輸好多錢咯，需要被輔導咯，就係咁。咁啊 ，well 係啦，即係今日希望咁樣講少少嘅心態可以幫到大家啦。中意我依類型嘅分享或者教學嘅 CLS 支持訂閱讚好，俾表情符號。啱嘅，想聽我多少少其他分析嘅24624有呢一個嘅依類型嘅歐美盤嘅一啲嘅操盤動作啦、教學啦、一啲嘅去睇法啦。然之後星期六或日咧會有復盤動作嘅，多數會復黃金再加另一隻嘅，可能係指數啊，可能係 crypto 啊，係冇定嘅，係都聽一啲會員意見，想睇我點復嘅。咁啊，會夾雜少少心態嘅教學啦，係啦。咁呢樣嘢我唔知坊間多唔多啦。咁啊，我就實戰型嘅睇圖，再加心態去做嘢啦。咁啊，如果中意我嘅朋友，係啦，咁啊多多支持。Thank you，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